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好多人都喺公司咁做啦。同埋攝影師呢位嘅攝影師，咁面到啦。同埋佢拍呢個視頻嚟拍啲視頻啊，同埋一個轉媒體嘅。相當於打啲相機冇啊？係啊，相當於打住相機係啊。咁埋咗第二次有次唱歌嘅。第二次。我哋唱下啲咩歌？朋友咯。朋友啊，係啊，你又喺呢度嘅彈吉他嘅嘛？咁事實即係你都付出到好大嘅努力嘅，因為我哋逐漸攝影求其相機演出啊，都有10多斤嘅嘛，好重下嘅，有40斤有多嘛。多雲已經逐住4個鐘頭啊，又天氣又熱啦，係嘛？咁今日佢喺度嘅嗰啲呢排辛苦你攝影師先。咁有一同朋友介紹下第二次出鏡係嘛？我哋呢位攝影師印象先生玉樹臨風啊！你我出真時啊！咁今日嘅你傾傾喂，個攝影師佢哋平時係打碟打氣槍去酒吧打碟啊！係啊！咁依家疫情嚴重咗，嗰啲酒吧都停咗喎。唔使啦，如果唔係邊有咁多時間喺度坐啊？飲茶係嘛？咁就係咯，時間都係就因為疫情，咁疫情搞到大家冇嘢搞咯。係啊，大家冇乜嘢搞就係咁個疫情係啊。咁冇嚟㗎，咁試即係唔好嘅時間有都好快過嘅。好嘅時間都希望把握好。咁依家冇碟打冇嚟㗎，個專心跟緊啲嘢抖音同埋啲賣啲音響啲嘅係啦，係嘛？啱。咁林唱首歌就聽聽啊！好喎，黃哥哥反正你都無聊㗎啦。係咯，鳩喺度食豐收嗰個啫係嘛？咁平時啲人話你彈吉他唱歌喂，以前你個名叫歌手喎。係啊，我哋咁緊要。係啊，嗰你唱歌啊嘛。就係以前我好似喺有嘅酒吧啱識你嗰時，你喺度唱歌嘅喎。係啊，個個叫你歌手。咁今日嘅同我哋合唱一首歌啊！好啊！好，一首歌。好。好嘅，同大哥合作唱翻首靚歌，俾各位各大網友聽聽。大家俾啲意見啊！呢首叫咩歌？呢首嘅歌好似叫咩歌啊？叫咩歌好啊？人生啊！一咁就話由譚詠麟，只有你鼓勵改編嘅一首歌。大家用心聽啊！同華哥第二次合作嘅。第二次唱歌咁第二次唱歌，合唱練多2年啦就係嘛？練多啦。第二次唱歌。即係第二次出鏡唱歌。都希望大家唱多啲人啦，係嘛？咁有啲朋友都上邊啲係嘛？係，陳表喂。好啊。嚟咯。好啊。無前點過一世，而家青春買得比我貴。在冇錢的那刻，邊個當我係兄弟？我發已經耗透了一切。某前世，日子過得巴閉，想去打工又冇夠車費。朋友說我窮貴，只因我冇有得為。我心更細，點解咁失禮？好短係啊，好短嘅，短地啦。咁即係呢首歌你等於即係講出你嘅人生啦。當你有機會揾錢嘅時候，你又把握好機會咯。啱啊，必須要把握好咯，因為機會唔係好多次嘛，係嘛？即係呢首歌係唱得嘅。都好唱咗係人生一部分嚟嘅嘛，都好多嘢心聲嚟嘅。係啊，佢心聲嚟嘅。所以希望各大嘅朋友係咪都好似我哋一樣嘅，把握時光係咪？把握機會，把握機遇，
該努力嘅時候咧，又要必須努力，努力啊係啊必須要努力。啊，咪話啊，有多少錢啊？我玩玩石先啦，我夠晒使啦咁，你千萬唔好諗啊，因為你玩玩石好快啊已經挖空你噶嘛。但啲又玩啊又石又揾啲啊啲所謂嘅即係成條水線咁樣。冇錯係啊。咁樣食咗有，食咗有。啊，食呢又有，食呢又有咁好啦嘛。咁啊，呢首歌你雖然短短地啊，但係真係唱出嘅大半個人生嚟㗎。啊，個你係嘛？講到底，無錢點過一世啊！而家青春啊，賣得比肉貴，在冇錢的那刻，邊個對你係兄弟？係嘛？彷彿已經看透了一切。佢翻向透呢一切啊嘛。啱啊！咁所以你冇錢嘅時候，邊個對你兄弟？啊，邊個對你啲？咁所以必須努力，必須努力。係啊！拼搏啊！要拼搏嘅時候，真係要揸緊機會拼搏到底，係嘛？咁咪短短地啊！咁下次希望攝影師啲諗啲唱少少，自己單獨，因為我係唱歌唔係專業啊，但係歌手佢唱係歌手同埋彈吉他咁啲嘅，做多啲多歌出嚟俾人啲朋友聽聽，等啲朋友點點讚。好嘅，係嘛？冇問題。好嘛？好咁呢集嘅事喺度啦，好嘛？咁歡樂嘅時間，歡樂嘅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又係時候你哋講拜拜啦。拜拜。